2、1，好等啊，好 po 啊，望望先，好嚟咗張啊，好準備。全港唯一 cosplay 場啊！你好似日本嗰啲整蠱節目嗰啲咧，好鬼大你諗埋。我真係扮大王啊！係啊。烏婷芳，你老婆我都幾似佢都有。O K 啊，佢係我老婆嚟嘅。現代幾似喎！你搞清楚誰和誰誰求誰？你搞清楚邊個啦？邊有上有誰和誰啫？我呢個人咧又唔係德拉效應，我都明。我嗰陣真事咧又真嘅，我有同佢講過，我女一直都唱咗一句嘅係。係喎，我錄音到佢先，我同阿監製講唔係啊，我唱咗咁耐都係咁唱喎。咩歌嚟咧？聽天唔係咩入定啊，係人定啊嘛，有句歌詞。但我由頭到尾唱，我好耐之前都係唱緊入定嘅。我唱緊人定。亂局亦一樣嘅。人定，亂局亦一樣入定嗰時候都係唱。咁公開演唱咧？冇唱呢首歌，除咗林峰演唱會嗰次。就冇人話你。嗰句啱咪 hea 過咗，係拉咁啊！好好啊，係要多謝你哋咁多位嘅支持咧，所以啱啱有一個新嘅消息講俾我哋知嘅，就係而家票房又破咗4500萬啊！哇，果然票房最高，天樂最高。請問有冇啲咩賜教？佢哋而家個個懟住晒個電話影住你啊！尋秦記咧，其實有一樣嘢咧，我喺呢25年而家即係做翻之後，好多人你話有啲係回憶啦，有啲係青春啦，但喺我心目中咧，我喺真係上畫嘅時候，我睇到另外一樣嘅就係睇尋秦記嗰陣時咧，可能係嗰陣時未有 smartphone， 咁大家真係會係即係嗰啲電話都係即係接龜啊嗰啲嘢啦。咁嗰陣時真係翻屋企睇電視咯。咁坐喺度一家人食飯咯，會追一個電視劇咯係。跟住去到10幾年前開始有呢個智能電話出現咧，大家食飯就耷低個頭，係啦。就甚至乎係咁玩 Fast 啊，係啊，所以呢部戲其實咧，你問我係俾翻一個回憶俾大家，就係當年睇呢部戲嗰時，一個家人去食飯，或者你自己嗰陣時嘅一個好嘅回憶。時代嘅進步唔係唔好，但係有啲嘢係會令到人與人之間嘅距離越嚟越遠嘅。尋秦記又帶翻呢個記憶俾你哋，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哋要好好地去記住嘅其中我成日做每一個謝票場又好，每次訪問都我好細個睇我做戲㗎啦，係啊，咁你好記住你細個嗰陣時候，其實嗰家人你哋一家人嘅溫暖係好緊要 ，OK？